哇，搞咩啊？點解突然之間睇嘢咁蒙嘅？幻覺嚟嘅啫，嚇我唔到嘅。咦？點解捽完眼都仲係咁蒙嘅？你做嘢做到隻眼好攰喎。係啊，但係呢份嘢一定要今日做晒啊！咁你就食呢個明目藍莓素啦，佢有36倍濃縮藍莓精華，促進視網膜視字質再生，滋潤雙眼，提升視覺敏銳度，促進眼睛嘅血液循環。每日2次，每次2粒。咦，睇嘢都清啲喎。仲唔快啲掃貨啦！